邊個？阿添。傻添。攞啲咩咧？阿添要2號。2號。呢個。咦？呢個我買嘅。都 OK 嘅呢個。好可愛呢個。燒鎖隻嘅呢個。好可愛。可唔可以試下？可以試下。真係啊！阿張。張又叫抽翻嗰份喎。好啊，你抽翻。攞一個俾你抽，呢個。呢個。攞翻個，呢個我嘅，但係唔好拆喎，分得開喎，冇包喎。阿添要留翻晒 number，攞翻晒出嚟，陣間我嚟再抽獎嚟交換。名喺呢度。阿蚊。咩咧？number。我要呢個好喎。個名抽翻大盒個名唔要㗎啦，要 number 我哋呢度。呢個幾多號咧？7號。呢度啊？呢度。呢個啊？呢個。添嘅。OK。跟住再嚟。跟住呢個啊，蚊抽。number 俾翻晒。啊。擺呢度。Sonia 應該係再轉嘅。哦，你喎，收咗。係嘛？是但啦。抽自己啊？我要呢個咩 number？ 1咯。1號啦，唔該。4啊。OK 4號。喂，而家輪到我抽啦。攞嚟。我抽呢個人啊。仲有邊個未出嚟啊？仲有 Ada 未出。Ada。同埋 Sonia 咯。Sonia。我哋俾呢個金嚟嘅。咩？到最後先爆我勁嘅。呢個係運輸署。1號。哦，1號。係咪自己攞翻自己㗎？唔係㗎。呢個我哋買嘅喎。啱。跟住下一 round 係點樣咧？好啦。咩嚟㗎？好啦，然之後咧我好想知你幫我圖下，你覺得係咩嚟？係咯，好似puzzle。好似 puzzle 咁。1就要換先，8就最尾先換人哋嘅，得唔得？咩1？即係抽1咧，你可以第一個換人哋先，你多啲唔換。係啊。OK。阿 Sonia 你攞先啦。好，我攞呢個。我抽咗呢個 number 之後咧，就換人。我係最尾啊！哇，着數喎！唔換喎係嘛？邊個未攞？俾人換咗可以。我係3。攞翻我又可以。係啊，我1號啊。哦，我6號。我5號。嗱，我哋咁點啊？而家中觀睇下禮物先。睇下先。呢個。好緊張啊呢個。呢個。喂，幫我睇下先嚇。咪先，逐個嚟先啦。我係1號啊，我係2號，我係2號。你份禮物咧？呢度。到你啦。呢度。到你。3號啊。呢度。快俾人換我係8號嚟㗎。點解喎？我6號。阿蚊。我啊，我係7號啊。1號先。姐姐笑。冇啊，我係9號啊，其實。邊個換先啊？喂，攞翻晒你啲嘢出嚟。冇啊。咪台面咯。我摸下先，我摸下先。唔啊，唔俾你嘢。我摸下啦，我摸下。7號幫你換翻嚟。咁啊，眾望之選喎，睇嚟。搞啊！我唔換，我唔換。搞嗰個。你唔換啊嘛，你過去都決定啦。我2號我都唔換。3號咧？我3號我都唔換。唔緊要，咁咪都唔使換。唔係啊。好5號係邊個 John 啊？好啦。換唔換啊你幫我換啊，因為你換你個白色嚟。好大鑊個換咗呢個。你點都叫我換啲禮物快啲，喂，我幾多號啊？5號。5號啊。 4號邊個啊5號。好啊。你唔換啊？我換唔換好啦？唔換就冇嘢玩嘅喎，覺得。超我嘅喎，但係。其實我都唔想換嘅。你都唔使換咪？咪你攞呢個頭嗰份換咗佢咯，得唔得㗎？得唔得？點解你唔換嘅？係咯，你換咗佢嗰份先啊嘛。係啊。佢3我4喎。我黃生喺後邊包佢抄。咪咯，換咗佢先。呢題佢包翻抄。係啊，換咗佢先，換咗佢先。你俾你摸下，你俾你摸，我係好偏心嘅。換咗佢先，如果唔係邊有去玩啊？你唔好摸咁低啊！上高演員，你要摸下。
咗佢先。換啦，好啦，打裝啦。我唔換。咁我唔會6號啊，6號邊個？係我。繼續換啦。換咗桑尼亞個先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可以啊，你有咩嚟㗎？哎呀，好嘢咯。咁 Sonia 可以換翻㗎嘛？係啊，你咪換咗佢，換翻咁意思㗎。唔係啊，Sonia 攞咗自己嗰個最後可以換人哋。係你可以換，咁咪冇你。你可以同佢換咯。係啊，一定要換㗎。如果唔換得咪唔好玩咯。係啊。呢個。哎呀，慘啊，慘啊！哎呀。知咩嚟㗎啦？係。我咁唔知啦。7號。 7號係我啊。好啊。換啦。換啊？咩好啊？你中意啊？唔好睇。到7號仔而家。你係咪要嗰個啊？換呢個啊！係啊，你追就攞啊！換呢個啊！你追咪攞。唔得喎，係喎，嗰份係喎。係喎。我呢個。咁呢個係邊個㗎？阿堅㗎。我嘅。換啦，換啦。我啊得，牛就唔得。唔會爛嘅，應該唔爛。玩佢。牛唔爛嘅呢個係應該。換啦，咁大個咁細個。換啦。我係隻金戒指嚟嘅呢個。換啦。你啊！跟住變咗 Sonia 冇得包抄㗎啦。佢一係就放棄呢一個。一係就。換呢個，換呢個，換呢個。唔得。我哋買。係啊，換阿莊，咁咪換呢個。你真係。嚇！咪即係我哋嗰份咯。你隨便啦，你自己話先。你自己中意啦，你自己中意啊。佢仲有呢份啊？呢份邊個㗎？呢個我哋嘅。哦。換阿堅嗰個啊？換阿堅嗰個啊？嗱，我最大份會唔會曲奇俾一盒咧？好，係咪拆嘢？做個餐先。呢個先啦。係1號拆先啦，1號拆先。係。呢份1號。你係1號啊？你係1號啊？你咪1號，我溝過。1號啊！1號啊！係1號禮物拆先啦。好痛啊！好痛你啦。咦？要影相啊？冇 number 嘅。我拍 video 啫喎，影啊！影相啦。你 cut 一 cut 先啦，跟住再嚟過。唔係